一個人，跟住炒完肥腩之後串佢，咁佢串完佢之後咧，佢就去起人，即係肥腩去起人底，即係去人哋 RC 攞人哋 IP 之後起人底咯，跟住就即係 Hardcore Group 咧有個官網嘅，咁你跟住你上去佢嗰個網度睇咧，你跟住你會見到睇到佢俾人起，即係俾人起咗底嗰條友叫咩名，住喺邊度，讀咩學校咯。講屌，真，咪俾佢起咯！我用手機 RC 戇鳩仔，咪俾佢起咯。屌你手機 RC 都有 IP 啩，我諗。我 IP 屌戇鳩，阿 Long 幫我申請，唔係我阿 Long 幫我睇咯，阿 Long 幫我入佢部電腦度幫我申請嘅，我安親都係用手機嘅，我攞唔到 RC 嘅。咁我真係唔知喎。咁佢有冇做KFC？咁佢有冇撩你啊？仲我有啊，我拗底咯。咁樣啊？佢咁撚快，屌上次個團俾我哋炒16-3，屌